係佛教黃卓庵小學嘅學生，今年學校65歲生日。喺呢個特別日子，大家知唔知其實我哋學校背後有一段好有意義嘅故事呢？香港佛教聯合會好早以前已經開始幫人，最早做嘅其中一樣就係開學校。嗰時戰爭啱啱完，街上好多細路冇書讀，所以佛聯會就喺灣仔開咗間叫中華佛教義學嘅學校，希望幫到多啲人。去到1959年，我哋學校正式開課啦，多得黃鳳玲居士捐咗錢幫手建校，中學就用佢個名黃鳳玲中學，而我哋呢間小學就以佢個細佬黃卓庵居士命名，叫佛教黃卓庵小學。我哋仲邀請咗一班師兄師姐返嚟，一齊講下佢哋以前喺學校過成點，一齊聽下師兄師姐以前嘅深刻回憶。我個名就叫做李婉嫻，我呢就係喺1959年呢黃卓庵小學開嘅第一日我就返學㗎啦。我記得我讀到5年級嗰陣時呢，嗰個課室呢，我就坐咗喺邊嘅窗口嗰邊嘅，望出去呢，有一棵叫做嗰棵松樹，我覺得好靚好高，好鍾意。咁我問老師嗰棵咩樹嚟㗎？老師話俾我聽叫做馬尾松。後來我再返嚟母校呢，我已經唔見咗嗰棵樹，我好懷念。我自己一家3人啦，我何富龍、何富娟、何富星，全部都喺呢度小學、中學。返到嚟好有親切感，好開心，即係每一寸啊，每一笪地方啊，摸下佢都覺得，咦似曾相識喎咁樣，真係一個好懷念嘅地方嚟嘅。最深刻其實就係放咗學之後咧，喺個操場嗰度玩，好多小朋友一齊玩咁樣，係每日最開心嘅時間。因為細個嗰陣時覺得個操場好大個嘅，咁但係唔知係我自己長大咗，定係個操場有啲裝修啦咁，我覺得細咗些少。而家我覺得最深刻嘅地方咧，就係小學嘅小6嘅畢業營啦。想當年啦嚇，咁啊要出去一個地方或者過夜咧，相對嚟講唔容易嘅。到我而家一路都記得小6畢業營裏邊咧嘅同啲同學相處啦，一齊玩通宵啦嘅時間嚇。聽完師兄師姐嘅回憶，我都想介紹下而家嘅校園。等我帶你行個圈，睇下我哋依家點玩點學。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學校嘅天文館同埋我哋嘅沉浸式學習室。咁呢個天文館呢，係我哋學校天文課程嘅其中一部分嚟嘅。我哋學校呢，就好早期呢，就已經引入咗呢個天文課程噶啦。咁呢個天文室呢，最主要係俾學生呢，用個沉浸式嘅方法呢，學習天文嘅知識嘅。我哋學校有唔同嘅天文嘅課程可以俾其他小朋友學習嘅，例如話製作自己嘅水火箭啦，或者係製作個望遠鏡，甚至係呢日晷等等等等。咁隔離都係呢一個沉浸式嘅學習嘅場景嚟嘅。咁因為呢，其實喺小學階段呢，小朋友要出去唔同嘅地方學習呢，實際上係要需求好多嘅行政嘅工作嘅。咁所以呢，我哋就會用一個隔離嘅沉浸式學習嘅軟件呢，去幫佢哋學到呢啲嘅課程嘅。咁我哋學校呢，喺個正門裏邊呢，就有一個禪修園地，咁啊叫心情軒嘅。咁我哋做啲咩嘅呢？其實呢，我哋喺佛學課裏邊呢，我哋都會呢同學生去靜觀嘅。咁我哋學校呢，就有一個小青蛙課程啦，有 Pause B 課程啦，亦都有個呢靜觀禪修嘅課程嘅。老師有需要嘅話呢，就可以帶同學去到禪修室裏邊，咁呢靜落嚟，有個寧靜嘅環境、舒適嘅地方呢，俾你進行靜觀練習嘅。我哋每個課室咧都會有一個精神健康角，咁咧由班主任啦同埋老師一齊去共同去設計嘅。同學喺小息嗰陣時咧，可以咧喺度咧輕鬆下，例如佢哋可以瞓喺度休息下，又或者喺課堂上邊，如果佢有啲唔開心，有少少情緒，亦都咧可以咧喺呢個精神健康角裏邊咧可以冷靜一下嘅。因為而家4R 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俾同學仔一個 relax 輕鬆嘅地方嘅。大家好，呢度係樂遊室。平時咧，我哋嘅同學仔咧都會嚟到樂遊室進行社交訓練同埋一啲情緒調控練習嘅。咁平時咧，小朋友會喺小息啦，同埋下午落換時段咧，都會嚟到我哋樂遊室，同佢哋嘅同學仔咧一齊進行社交活動。另外，我哋有一個遊戲治療室，裏邊咧擺放咗好多唔同類型嘅玩具。咁其實我哋今年好彩啦，可以同樹仁大學合作，咁進行咗遊戲治療課。遊戲治療咧可以幫助小朋友處理情緒啦，學習點樣去釋放壓力。另外仲可以改善佢哋嘅溝通技巧。
咁咧，我哋學校咧就設計呢個魚菜共生系統，咁咧俾學生可以喺上堂之餘咧都可以落嚟摸下佢哋啦、聞下佢哋啦，運用五感觀察法激發佢哋好奇心。另外咧，我哋天台咧有一個蝴蝶園嘅花園啦，咁咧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咁學生咧就可以認識到生物多樣性啦。最後咧，我哋學校咧有做膠樽回收計劃，同坊間嘅機構咧一齊合作，將我哋回收翻嚟嘅膠樽咧用 3D 編再打印出嚟，製造新嘅唔同嘅物件嘅。原來我哋學校有咁多唔同嘅學習方式，師兄師姐聽完之後都有啲嘢想同我哋講。如果講俾而家嘅學生啊，其實佛教黃卓庵小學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呢個地方可以引向我哋正向嘅人生，引向我哋做一個對社會有用嘅人。哪管我哋做唔同嘅崗位、唔同嘅地方，但係我哋都可以發揮自己嘅作用。我哋佛教學校培養出嚟嘅都係一啲正向嘅學生，都係一啲善良嘅學生，都係對社會有作用、有貢獻嘅學生。俾啲小師弟、小師妹讀嘅嚇。呢本書咧係李開復博士咧，佢作一本書叫做《做最好的自己》。咁其實呢本書咧就俾咗我哋一個好好嘅思維，就係話咧，我哋其實咧唔需要太過關注社會對你嘅評價你係咪有財富、名譽、地位？其實呢個唔係話最關鍵嘅，即係呢個成功嘅定義咧係社會上嘅定義。佢話一個人成功，其實每個人都可以成功，就係話你喺自己嘅崗位，你表現你自己最好嘅一面，你嘅品質、你嘅才能，同埋咧係可以不斷超越自己，咁你就會係一個成功嘅人生。你唔需要理人哋點樣評價你，你係自己做到你自己最好，咁就係一個成功嘅人生。唔知道未來學校嘅發展係點呢？我哋拭目以待。